哇，好濃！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我自己覺得嚟到澳洲咧有3樣嘢一定要食嘅。第一樣咧就係生蠔，第二樣咧就係呢個牛扒，第三樣咧就係雪糕啦。咁啊呢度除咗普通嘅雪糕咧，Gelato 咧都非常之出名嘅。咁呢度雪糕咧好食到一個咩程度咧？我講個例子俾大家聽，就係咧我一個朋友咧之前嚟墨爾本咧，咁啊佢有乳糖不耐症嘅，但係咧佢都堅持每一日要食1間雪糕啊。咁啊佢話寧願咧返到酒店屙咧都要食。咁啊，可想而知呢度嘅雪糕咧係好食到一個咩程度啦。咁我覺得最大原因咧喺呢度澳洲嘅乳製品咧就非常之出名啦，而且啲牛奶嗰啲咧亦都係賣到好平啊。咁啊，所以咧雪糕嘅價格咧都好平，大概咧幾蚊咧澳幣就可以食到一杯雪糕噶啦。咁同埋咧好多雪糕店咧佢哋都會主打呢一個嘅純天然啊，每日手工新鮮製造嘅雪糕啊，而且口味又多啦，創意十足喎。再加上咧呢一度咧有好多唔同嘅 vegan 啊同埋 plant-based 嘅選擇啊，所以咧墨爾本呢度嘅雪糕店咧開到成行成市。咁啊，今次咧就揀咗幾間唔同嘅雪糕店咧一齊去試下嘅。咁我哋即刻出發去食雪糕。第一間我哋嚟到位於 Fitzroy 嘅 Pit the People， 呢間可以話係嚟到墨爾本必食嘅雪糕店啊！裏面售賣嘅係正宗意大利 Gelato， 除咗 Gelato， 呢度仲有唔同款式嘅雪糕蛋糕同埋自家製嘅朱古力可以買走。咁多口味，食邊款好呢？咁開呢間 Pit the People 嘅老闆咧，佢以前咧就曾經喺呢個意大利咧讀呢一個嘅 Gelato University 嘅。咁啊，讀完呢一個嘅 Gelato 之後咧，就翻嚟 Melbourne 呢度咧開咗 Pit the People 呢間鋪啦，嗌咗2個口味啊，2個都係一個 vegan 嘅口味嚟嘅。上邊呢一個咧係一個士多啤梨嘅雪巴啦，下邊咧仲有一個嘅開心果嘅口味。咁啊，試咗呢個士多啤梨先，聞落去好香士多啤梨味。非常之滑呢個雪巴，好士多啤梨，好好味，同埋佢入邊咧真係有啲嗰啲士多啤梨嘅種子喺度，啲粒粒擺到明話俾你聽，佢係用新鮮嘅士多啤梨嚟整，非常之清新，超級好食，同埋佢嗰個口感好好，好滑落去呢個雪巴做得，但係又唔會話太冰喎。咁呢間咧係算係一間佢哋嘅旗艦店，叫 Pit the People Lab 啊。咁我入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工場喺度，用晒透明玻璃咧，咁咧大家嚟買雪糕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到佢喺入邊整雪糕啊，同埋一啲唔同嘅工序啊、工作嘅過程啊等等咁樣。開心果，開心果好滑喎，個味真係好開心果。記得之前有一條片咧，就係整一個開心果嘅 crème brûlée，佢自己整咗個開心果醬嘅，嗰個味道咧同嗰個開心果醬咧90成相似，所以咧我都可以好肯定咧，佢係用呢個真嘅開心果嚟整呢一個嘅雪糕。開心果嘅味道非常之濃，但係呢一個咧就純粹係得一個，即係就咁一個滑滑嘅雪糕咯，就冇一啲火粒咁樣。如果有啲開心果嘅 texture 喺入邊咧，可以咬下嘅話咧，就更加好。我會覺得呢間 Pit the People 我覺得都可以有8.5分，啲雪糕係幾好食。之後我哋由 Fitzroy 行上少少，嚟到另一間雪糕店叫 Billy Van Creamy。見到呢個名都可以大概估到佢哋以前係由美食車做起嘅。呢間雪糕店非常着重可持續同環保概念，所有雪糕同配料都保證100% 純天然，而且大部分食材都係有機㗎。嗌咗2款口味，第一款咧就係 vegan chocolate 啦，上面呢個。咁佢 vegan 咧入邊嗰個奶咧就係用呢個嘅腰果奶。哇，好濃啊！佢嘅朱古力味超濃。咁佢純素除咗有朱古力啦，仲有唔同嘅口味，仲有啲 peanut butter 啊、抹茶啊、hazelnut 啊等等咧，都係有純素嘅口味嘅。佢嗰個朱古力好濃好濃。呢個朱古力雪糕咧，好似飲緊一杯朱古力咁喎。佢真係好滑。下邊呢一個咧係 macadamia crunch。仲有啲叫做 butterscotch、scotch finger 嗰啲牛油餅係嘛？即係好似嗰隻小王子好食喎！佢有一陣好似啲礦窿咗咁嘅味道咁嘅係啊！呢個夏威夷果仁口味有驚喜啊！哦，我知啦，
係啊，佢個夏威夷果仁係烤到佢近乎去燶嘅邊緣，但係又未燶嗰種狀態。所以佢嗰個夏威夷果仁咧烤得好香，個口感好好喎。嗰啲係通常都係一個雲呢拿雪糕底，跟住再加啲夏威夷果仁落去。但係呢一個唔係，呢一個你睇下佢嗰個雪糕本身咧都係咖啡色嘅，佢 blend 埋咗嗰啲材料落去咧，令到佢呢個味道更加特別。不過呢度咧果味嘅選擇就唔係好多，佢個牌就淨係得檸檬啫，其他都係好多都係奶類嘅雪糕，兩個都好味。我哋有驚喜啊！呢間呢間都有啲驚喜喎，呢間如果中意食偏向奶啲嘅雪糕嘅人嘅話，我覺得呢一間係有驚喜。呢間我覺得8分。佢呢個堂食咧係用呢啲杯仔嘅，好得意啊！絕凍啊！佢係有啲環保嘅概念㗎。佢如果係外賣咧，佢嗰啲杯咧好似都係用環保物料整㗎，連個職員都係 vegan 㗎咯。跟住我哋食邊一間雪糕咧？而家咧我身處呢個嘅 Chinatown 啊，咁呢間雪糕店咧就喺 Chinatown 嘅附近嘅。佢選呢個位咧都幾得意啊，因為咧呢間雪糕店咧佢啲口味咧係有少少亞洲嘅 fusion 嘅，即刻去試一試先。Carlton 現時總共有3間分店，主打東南亞口味嘅雪糕，特別係以菲律賓口味為主，例如香芋、榴蓮、班蘭同埋一啲期間限定嘅口味。每款雪糕同配料都係手工製作，而且創意十足添啊！至於店鋪就走簡約而又嘥爆嘅風格，每日都吸引唔少年輕人嚟呢度食雪糕㗎。咁咧呢個上邊白色咧就叫 sour soap， 即係咧佢係類似一個番鬼荔枝咁嘅味啊！佢唔 exactly 係番鬼荔枝，係咯，但係佢叫咩刺果釋迦咁樣。試咗下邊先都係，下邊呢個就係咧芋啤啊！芋啤即係咩？我哋細個成日嗌嘅香芋啊！香芋同芋頭好似唔一樣㗎。芋頭係卡路，係啊，香芋好食喎。係咪好食啊？好食。嗯，香芋。哇！嗯，以前我記得我好中意食香芋味嘅雪糕，即係茶香。嗯，但係嗰種就比較甜。呢個咧冇咁甜，我覺得。跟住咧就係上邊呢一個，唔係番鬼荔枝嘅番鬼荔枝。我自己幾中意喎，因為佢啲咁多酸酸地嘅味道，個釋迦味輕輕喺我哋嗰度徘徊，我覺得咁樣配埋一齊啦，我覺得 OK。因為芋啤係比較甜啦，上面嗰個咧有少少酸酸地，燉翻勻。其實我幾中意佢呢度嗰啲口味，佢咧盡量真係 stick to 翻係東南亞嗰邊嗰啲味道，有榴蓮啦，佢仲好似係有個類似菲律賓米糕嗰啲咁嘅味嘅。聽講呢間雪糕店咧，嗰兩個老細咧，一個咧係菲律賓人，一個係越南人好似。咁啊，你見呢度坐個位咧，其實有啲越南嘅風味，好似人哋喺越南街頭咧坐低喺度飲咖啡啊食。我覺得有8分，咁高8分都算高咩？8分都 OK 啦，8分。食得咁開心，一於唔好俾佢停。跟住我哋嚟到位於市中心嘅 Cody， 呢間雪糕店主打日式口味，晚晚都排晒長龍啊！除咗黑芝麻、焙茶、玄米茶等人氣口味，Cody 仲會不定期推出一啲創新嘅口味，就好似我而家會試嘅呢一款咁樣。Thank you。Sorry，呢個係荔枝啊，荔枝加補抗力，怪怪地。有少少藥水咁嘅味道。最後揀咗 Fuji Apple 同埋焙茶，試咗個焙茶。佢個焙茶咧茶味重，但係咧我覺得唔夠濃。明明嗰種感覺食得出去焙茶味，但係又唔係話真係好濃咁喎。咁樣 Fuji Apple 啊，似一個沙冰咁。Fuji Apple 好食喎，好似成個富士蘋果懟緊落口咁啊！而家佢個雪糕入邊咧，佢懶係好似有啲少少一點點咁嘅肉咁噶，見唔見到有少少一點點咁嘅肉？係有皮㗎，其實係有皮啊，係咪啊？係啊，係佢係有啲皮，佢懶係話俾你聽咧，真係用成個蘋果嚟到做俾你㗎呢個。呢個好清新，好香，呢個好食。同埋呢個品牌喺我啲超市咧都有得買嘅。喺 Clayton 有間香港超市咧買過佢哋嘅芝麻味，同埋最 signature 係有一個奶製嘅味道。但係好唔好彩呢一間咧就係冇奶製嘅味道嘅。但係我哋喺超市咧買過佢一桶裝嗰種咧嗰個奶製清酒嘅味道。我食完之後咧唔係好覺佢係清酒味，佢好香米味，但係好食嘅。我覺得嗰個味都值得食，俾分7.5分。好，我哋繼續我哋嘅雪糕之旅。咦，我哋唔係食雪糕嘅咩？
走嚟呢個貨倉咁嘅地方做乜鬼啊？原來呢度隱藏住嘅係大名鼎鼎嘅 Messina。冇錯，香港都有2間分店㗎，不過喺度食價錢就比香港幾乎平一半。佢哋嘅雪糕口味非常多，大大話話都有成20-30款。對於有選擇困難症嘅我嚟講，真係多到唔知點揀好啊！好，嚟到 Melbourne 必食，梗係 Messina 啦。咁呢一間 Messina 我覺得幾特別，之前食過其他 Messina 都係裝修得靚靚啊，但係呢一間咧係超 raw 啊！呢一間佢唔知點解係喺一個 factory 入邊啦，而呢個 factory 咧係完全冇裝修可言嘅，一個柚子味嘅 special 啊！好柚子啊！好柚子喎，真係沖嗰啲柚子蜜咁樣。但係咧，佢呢個係再酸啲，佢個果香再香好多，個味唔假，似係用嗰啲柚子汁嚟到整。呢一個柚子非常之清新。另一個我自己好中意食嘅就係呢個 tiramisu 嘅味道，my favourite 啊呢個。好香咖啡酒味，直頭係真係好似食緊一個 tiramisu 落口咁樣，非常之正。同埋佢個口感好好啊，即係佢唔係淨係得雪糕滑捋捋咁樣擺咗入口就算，佢入邊有埋嗰啲手指餅咧，令到成個 tiramisu 嘅雪糕咧做得好好。我覺得 Messina 可以有8.5分。跟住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叫 Carnegie， 見到門口堆滿晒人，就知道呢度有好正嘅雪糕食啦。Noveletta 售賣嘅係正宗意大利 gelato， 老闆 Alex 同 Vera 曾經喺羅馬一間雪糕店一齊打工認識，後嚟就決定要將意大利嘅手工雪糕帶返嚟墨爾本。呢度嘅雪糕口味獨特，唔單止着重季節性食材，而且好多雪糕都係標榜少糖同完全冇添加，令你食得更放心啊！呢一間雪糕我覺得咧係我食過咁多間之中咧最好食嘅一間。今次我哋嗌咗2個味啦，就係呢個 Earl Grey and Candy Walnut、Ricotta Lemon 同埋 Olive Oil 啊，即係呢個 Ricotta Cheese 啦，加 Lemon 啦，再加啲 Olive Oil 咁嘅味。咁啊唔知係咩味啦 ？Earl Grey 先啦，好大粒核桃啊！好好食啊！呢個 Earl Grey，佢 Earl Grey 味好出喎，跟住食到啖嘅 walnut， 每一啖都食到 walnut 咁。佢個雪糕底本身唔係好甜，所以咧佢嗰個 walnut 咧個 candy walnut 配翻落去呢個茶味嘅雪糕咧，好夾。試埋隔離呢個 ricotta lemon， 好好食。食喎！你估下呢個 ricotta lemon 會係咩味？佢似一個 lemon cheesecake 嘅味道喎，係啊，好香嘅芝士味。佢似一個雪到好 smooth 嘅檸檬芝士蛋糕味，好味喎，好清新。芝士同個檸檬咧超級 balance， 幾有驚喜嘅佢啲味道。佢啲雪糕好食，真係好食。呢個我會俾9.5分。跟住我哋又嚟到另一間排晒長龍嘅小店，就係佢Hallelujah。呢間雪糕店喺 Carlton 同 CBD 都有店鋪，喺墨爾本呢度絕對係人氣爆燈啊！佢哋主打嘅係日式雪糕，呢度嘅必食口味係佢哋嘅黑芝麻同白芝麻，而抹茶、焙茶、爆谷等等嘅口味都非常受歡迎噶。不過最有特色嘅係佢哋嘅雪糕可以用 mochi 皮嚟包住，又或者用威化皮嚟到夾住嚟食，睇到都覺得吸引啊！雙重芝麻嘅味道，好香芝麻味啊！呢個分唔到邊個係黑芝麻定白芝麻，但係好香芝麻味咯。總之，同埋呢個雪糕都係嗰句唔會太甜，好啱亞洲人嘅口味。我覺得外邊包嗰個 mochi 咧都好好食啊！我覺得好有彈性，係一個出色嘅包皮。即係糯米糍配雪糕呢個配搭咧，即係由細到大都食唔厭。鏡米叉上邊係一個黑糖嘅醬，哇，好濃茶味，好濃。我覺得個茶味本身咧有啲甘甘地啊，佢要加埋呢個糖漿咧，先至 balance 翻個味道，做得好出色，好好食。我中意邊個多啲啊？芝麻，芝麻真係好香。如果整體呢一間嘅話，我會俾
9分。你睇一條人龍就知道呢一間係幾咁受歡迎，係幾咁好味。食咗咁多間雪糕咧，我覺得咧每一間咧都有自己嘅特色嘅。如果你問我最好食係邊間咧，我自己會覺得係喺 Carnegie 嗰一間嘅 Noveletta 嗰間雪糕咧，哇真係好驚豔。咁當然其他雪糕都好食啦，而且各有特色啦。即係呢度嘅雪糕咧係食唔完嘅，就算每日去揾一間雪糕嚟食咧，都要食足2個月咧先至可能食得晒。好啦，我哋食咗咁多間雪糕，唔知你最中意係邊一間雪糕咧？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你覺得邊一間最吸引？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